即係如果黃洋達即係積極考慮去參加呢個立法會選舉咧，佢係冇辦法即係唔會服刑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阿達呢個亦都係即係一個好清晰嘅信息話俾大家聽，所有參加社運，如果你要公民抗命嘅話，你就係要付出代價，其中一個代價就係坐監。咁所以呢度中間就出現一個問題，即係有啲人可能會有一個咁嘅議論，喂，你公民抗命，咁你就唔好上訴啦，係咪？所以你就即係我有時諗下，即係我自己都係有份喺度推波助瀾嘅人，即係我自己都係有份喺度推波助瀾嘅人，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有份喺度推波助瀾嘅人，甚至乎對佢可能有少少影響嘅人，咁即係所以我都覺得即係有少少即係。唔係嗱，呢個亦都咁，我要講埋，因為呢個唔係純粹係嗰個選舉嘅問題，而係咧顯示到俾其他參與抗爭嘅朋友知，你要付出代價，要付出代價，你亦都要願意付出呢個代價，呢個好重要。唔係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嚟嘅，即係嗱你老實講啊，即係金地個做法就咪咁咯，佢真係㗎，佢話我要坐爆你英國人嘅監獄㗎，係咪？有啲人睇唔到嗰件衫嚟，咁啊清楚啲啊！佢話密通櫃，請密通櫃，密通匪類啊！諗到通櫃啦，密通匪類，唔好成日諗通櫃啦，講緊正經嘢啦。通櫃啊！你唔好講得咁開心先得㗎，其實成件事就好悲情嘅，即係好悲情咁，但係我哋有啲氣魄先得㗎嘛。你唔好因為你叻粗嗨所以搞，佢跟住嗨緊啊！你真係你講到入獄好似好開心你。咁就冇得唔錯㗎，差唔多㗎啦。不過就阿達去先即係佢遲啲，因為佢嘅刑期比黃洋達係多個幾月㗎嘛，所以唔到你㗎啦。有時啲嘢係咪？你唔同阿毛佢坐過幾鑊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呢鑊都冇得走㗎啦，都係要坐㗎啦。咁我唔知佢點計算啦，咁但係佢亦都唔會計錯數嘅。即係我對長毛嘅認識就係呢個人一定唔會計錯數。第一個要講嘅咧就係今日我喺法庭東區法院，咁我咧就前年2011年呢，有一單非法集結，我係首被告，次被告咧就係呢個陳偉業，睇個款咧就坐監收場㗎啦 ，OK？ 因為而家咧係殺到嚟啊！今日古思堯因為燒呢支5星旗就判9個月，即時入獄。嗱，大家睇到而家咁嘅環境，佢唔係山雨欲來風滿樓，而係殺到埋身。我咧就要去到2月19號結案陳詞。有啲人就話俾我聽，你呢頭結案陳詞完，嗰頭佢即刻判你有罪，跟住就掟你入去3個禮拜，好似嚴敏華咁樣。各位，呢個可能性係有嘅，但係我哋係唔會畏懼 ，OK？ 我哋一定同佢撐到底，呢單官司我同佢打到終審法院嘅。咁啊，加埋冇人願意去坐嘅，老實講，唔好話3個禮拜，1個禮拜都嫌多㗎啦，係咪？因為我哋有5個大狀，我哋10個人總共有5個大狀。我唔會一條非法集結罪，我會認罪嘅 ，OK？ 你哋撐唔撐毓民？撐毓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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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啊，加埋冇人願意去坐嘅，老實講。如果你要公民抗命嘅話，你就係要付出代價，其中一個代價就係坐監。係咪？其實後邊要付出代價嘅，即係你唔好以為呢啲係白嚟嘅。唔係話你揸住支咪，唔係話你揸住支咪，你俾個時間你就會做到呢樣嘢出嚟。所以咧，如果你都想做嗰樣嘢，付出代價咯，付出努力，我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冇人會阻住你唔俾你做呢啲嘢嘅嚇。咁啊，加埋冇人願意去坐嘅，老實講，唔好話3個禮拜，1個禮拜都嫌多㗎啦，係咪？你係顯示到俾其他參與抗爭嘅朋友知，你要付出代價，要付出代價，你亦都要願意付出呢個代價，你亦都要願意付出呢個代價，呢個好重要。唔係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嚟嘅，即係嗱，老實講啊，即係金地個做法就咪咁咯。佢真係㗎，佢話我要坐爆你英國人嘅監獄㗎，係咪？唔係你頭先我問題你，其實你有冇諗過啫？